你先你冇杯咩？咩用啊？哇！你影得啦，唔使食啦。你兩個係咪鬥影㗎嘛？哇！你個聲好好味，甜唔好甜喎。好味啊！冇嗌過影佢會，佢咪鏡啊？能量有限。唔係，佢唔係鏡面，鏡面就咗，對面就冇一路。哇！魚。係，但係你光啊，你能量去到冇晒揾條好路。哇！咩研究咩啊？先上啲問冇生意啊！星期四冇生意，地鐵壞咗嗰日。咁就冇所謂嘅。麻麻地就個人。但係我哋啲飯盒有時都係10蚊個嗰啲都係。好多人帶。唔係好多都，你唔好話。見到鑽石有啲茶壺咧，有個 number 㗎。嗰條龍魚有啲合規格㗎。但係我哋而家啲飯盒真係好石丁。你過唔到海咪要或者要轉。因為玻璃。飲杯。啊！你過唔到海咪兜過嚟呢邊都得㗎，兜去觀塘嗰邊過咯。但係好嗰日好亂，真係好亂嚟嗰日。喂，咁咩啊？中意啊！哇！喺個碗度反應幾靚。係啦，金飯碗。